Little K 塔門露營體驗之旅。Hello， 歡迎大家，我係 Little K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要露營之旅。我都孭咗好多嘢啊！我哋已經嚟到碼頭啦，我哋已經上咗船啦。有好多海鷗送我哋船啊！我喺架船度吹咗變咗雪條啦。我哋已經到咗塔門啦，我哋而家去緊紮營嘅地方。我哋個門口應該左右，我唔記得咗。應該係頭闊腳窄嘅應該。嗱，小心唔好對到啊！自我保護啊！我亂嚟啊！係啊，自我保護啊！亂嚟㗎。落唔到先。兩隻手，係啊，有轉轉啦。好啦，另外一隻腳啦。打。紮完營好肚餓啊！有好心人特登拎枝草入嚟餵牛。呢度真係好靚啊！試下呢個雞屎頭先。哇！喺度食薯片真係好正。我哋而家鋪床單吹氣啦。鬆晒，吸係啊，上晒嚟1秒1，之後轉晒。我哋已經崩好張床啦。
我哋要準備晚餐啦。而家我哋食晚餐啦。我哋食飽啦，玩一陣 Uno 先。大家數下大家啲牌係咪齊晒下？今日已經嚟到尾聲啦，我哋準備瞓覺啦，各位晚安。大家早晨啊！我哋已經嚟到第2日啦，我哋而家去刷牙洗面。哇！朝早嚟呢度散下步先。多謝 Karen 姨姨為我哋準備餃子做早餐，仲有 pancake。我哋擺熟佢啫，純粹。K 爸負責沖咖啡，我哋要拆營準備離開啦。成功。我哋已經執好晒嘢，準備走啦。今次特別多謝莊叔叔同 Karen 姨姨嘅關照。最後請大家訂閱、分享、like 我。拜拜。我已經上船走啦，下次再玩過啦。走嘅時候又有好多海鷗送我哋啊！露營真係好好玩啊！希望下次再玩過啦〜